新城廣播劇團，姚焯菲、張蔓姿、張蔓莎、胡子彤，成長告訴我們的2、3事，第4集。成長就好似朱古力一樣，係甜係苦，總係要過後先知道。50至70度嘅半甜黑朱古力，先食到苦味，再慢慢食到滲出嚟嘅甜味，就好似成長中遇到挫折，再爬翻起身一樣，先苦後甜。搞掂，爽！你究竟一日要沖幾多次涼啊？唔定噶，跳完舞成身汗，點可以唔沖啫？如果唔係怕 Max 熱啊，我都唔會開冷氣啦。再沖多幾次都仲得啊。Max 你就好啦，日日有得嘆冷氣，做狗好過做人啊。佢做着我個仔就梗係啦，唔係個個阿媽都咁好噶。咁你都啱，不過你係咪真係好返晒噶？咁快又跳？係啊，冇嘢啦。你呢度又唔係大，真係好驚你一陣唔知又撞到啲乜。其實點解你唔返 studio 跳呢？個 studio 又唔係我嘅，除咗教跳舞嘅時間要俾租噶。你知我嘅目標就係有自己嘅 studio 噶啦，開 studio 好貴噶。你而家儲錢進度點啊？麻麻地啦。自從搬咗出嚟市區，自己又要交租，又要交水電煤，真係好大開支，所以我唔會使啲無謂錢噶。不過為咗自己想做嘅嘢，慳啲都值得嘅。做自己想做嘅嘢真係好緊要。我以為你攰得滯瞓咗添。係咯，咁靜。唔係啊，諗緊嘢啫嘛。做咩啊？前排有個 patient 肚痛肚屙，太辛苦入咗嚟急症。我見佢個樣好熟面口，之後終於認得佢係以前隔籬屋嘅鄰居，同我哋差唔多大。之後送咗佢上去照嘢，同再做多啲檢查。本來仲同佢講話好返之後搵埋阿哥同佢食飯聚下。前2日先知道佢大腸癌4期，已經擴散到淋巴同埋個肝。係咪你以前隔籬屋嗰兩兄弟啊？係啊，就係個細佬阿雞。我記得啊，我嗰時仲話佢叫阿狗阿雞咁得意嘅。係咯，佢阿爸阿媽都好迷信噶，話改動物名啲仔就唔怕養唔大同身體差。而家係養得大啊，但係咁後生就咁，唔係好諷刺咩？呢啲嘢真係話唔埋。咁佢情況點啊？仲有冇得醫啊？唔樂觀，佢 drop 得好快。人人都話怕老，其實唔係人人都有機會變老。真啊！我今日去探佢，佢同我講，原來佢就嚟結婚。咁好慘。跟住佢問我可唔可以幫佢做一件事，佢叫我同姑娘傾，睇下可唔可以喺佢要走嘅時候攞個樽裝起佢最後一啖氣，留俾佢未婚妻。做到咩？梗係好難，而且彌留通常都有家人喺身邊，亦都好難拿捏到幾時係最後一啖。係咯，但係我真係唔忍心拒絕佢，我唯有話盡力。所以想做嘅嘢真係要即刻做，唔好成日都話要等遲啲遲啲。係啦，我今晚都要返去同我阿爸道個歉先。你又發脾氣啊？唉，咪又係勞氣佢唔肯退休咯。不過諗諗下，如果睇當係佢最中意嘅事，我都唔應該逼佢放棄。唔希望將來佢會帶住遺憾走，而個遺憾仲係我帶俾佢嘅。雖然好老土，但活在當下真係最緊要。唯有盡量諗下有啲咩可以幫輕佢啦。諗緊噶啦，未諗到咋。你努力啲諗，我呢，就想活在當下，所以我決定一陣就要去搵男朋友食宵夜。算啦，你無論活喺過去、現在定未來，都係咁噶啦。咦，阿哥，你點解喺度嘅？唔使返工咩？我辭咗份工啦。吓，好地地辭咩工啊？同埋辭職可以即刻唔返嘅咩？清埋啲假啊嘛，
順便趁呢段時間處理埋 Ocean 單嘢。我見 feel 數都升得幾快喎，係咪有消息啦？收到啲 message 嘅，我都有少少眉目，不過要再整理下先。有冇同 Ocean 講啊？唔好講住啊，俾啲時間我處理下先啦。哦，咁你有消息 update 我都好想可以幫到佢。大家都唔好有咁大壓力，隨緣。我冇俾壓力你噶，慢慢處理啦。係，你都未答我問題。咩啊？又話唔俾壓力我嘅？唔係啊，頭先咪問你點解辭工咯。哦，我同阿爸傾咗啦，我決定落鋪頭幫佢手。吓？你放棄晒自己啲嘢做小食店？冇話放棄唔放棄嘅，做人係要取捨噶啦。下個月開始，阿爸會照落鋪頭，但係淨係落下單啊，吹下水收下錢咁樣，其他擔抬收貨煮嘢食啊，總之嗰啲粗重功夫全部都係我做。呢個應該係暫時最好嘅安排。你捨得份工噶啦？你都識講，佢係份工嚟嘅啫，喺邊度做都得啦。而且我呢行可以做 freelance 嘅，我又唔會完全脫離。有時間我都會接嘢做噶。你搞到我好內疚啊！我好似乜都幫唔到手咁。使乜內疚啫？你估我唔知道你咁勤力讀書同埋做嘢係為咗邊個咩？阿爸始終都係會老嘅，始終有一日會落唔到鋪頭，去到某個年紀仲可能需要請人照顧佢，甚至乎裝修屋企，呢啲全部都係錢嚟噶。所以你俾心機做嘢，想俾更好嘅生活佢，其實都算係幫手嚟噶啦。不過佢好似唔明我做緊咩啫。佢點會唔明啊？你有冇諗過可能調翻轉頭係你唔明佢啊？我都諗住今晚同佢 say sorry 噶啦。如果佢冇嘢做，無所事事，又係好悶嘅。其實佢唔係怕悶啊。咁係咩啊？新城廣播劇團，成長告訴我們的二三事。高踭我踏前一寸，手一翹面龐柔順，直髮短，單一眼地球翻轉。新姿態集來巡視10個圈 ，Oh my god， 太過閃，燈光散細點 ，Oh my god， 太過淺，緩緩別的測驗，誰人前我跳舞不轉圈，隨人來人往令身嫌太短，無謂太早。I'll be your new fantasy， 無需講半隻字，無聲扭轉入視野。I'll be your new fantasy， 瞳孔專注現時，逃不出我對視，講你知。Na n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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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a， 心動後兜風嗎？難道你嘅新車夾返 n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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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a， 心動後一起嗎？來收起那句話。調個酒好嗎？注滿香檳到泳池浸多3個字。調個整知嗎？過失錯失缺失沒意思，身體向右移讓路吧男子。Oh my god， 太過閃，燈光散細點。Oh my god， 太過淺，緩緩別的測驗。誰人前我跳舞不轉圈，隨人來人往談情還要算，無謂太早情迷和依戀。I'll be your new fantasy， 無需講半隻字，無聲扭轉入視野。I'll be your new fantasy， 瞳孔專注現時，逃不出我對視，講你知。寂寞，寂寞夠未？寂寞夠就請 update。Now come on girl, gear up and fade, and I'ma be myself today. I'll be your new fantasy，
廣播劇團，成長告訴我們的二三事。你話阿爸死都唔肯唔做小食店，唔係因為怕悶、怕無聊冇嘢做？其實佢自己都覺得好攰，佢係唔捨得啫。佢大半世嘅心血都喺小食店度，最重要嘅係當初係阿媽叫佢做嘅，未有我哋之前，佢同阿媽有好多回憶喺嗰度噶。點解我冇諗過嘅呢？係咯，其實我應該諗到，但係點解我冇諗過呢？因為你一直都好 focus 喺唔想阿爸咁辛苦嗰一 part，就好似我唔做呢份工，你會問我會唔會唔捨得啊？但係你對住阿爸就即刻有盲點咯。我阿哥真係一個老靈魂。咩啊？細個嗰陣已經覺得你好大個，做阿哥做到好似老豆咁，諗住一路長大一路追你啦。但係到我而家大個咗，對住你都仲係好似細路對大人咁嘅。係咁噶啦，阿媽唔喺度，阿爸成日又要做嘢，得翻我同你，唔係我照顧你，唔通你照顧我啊？我覺得好似犧牲咗你嘅成長咁啊！講呢啲，做得一家人總有原因嘅，早啲成熟我都着數咗噶，唔使嘥咁多時間行差踏錯啊嘛。如果阿媽仲喺度就好啦。佢一路都喺我哋心入邊冇走過，花草樹木齊腳嘅。嚟咗啦，歡迎 Happy Birthday！哇，咁大間房嘅，闊落啲唔好咩？嘥錢啊嘛！今日有大老細包場，呢個生日主題 Party Room 我哋任玩免費啊！唔好望住我啊，唔係我，都唔好望住我啊！嚟啦，跟我過嚟睇埋先。噔噔，正喎啲嘢食，咁多嘢食邊食得晒啊？嗱，呢個唔係重點啊，連啫喱糖都有，哇！回憶翻晒嚟，都唔係重點啊，重點係全部都係我中意食嘅嘢呢。呢個基本啊。不過啲嘢咁雜嘅，咪要分好多地方買。唔好講咁多，試一嚿先。點啊？好正啊，個味好熟啊！係我哋大老細自己一個晨早起身準備，搞咗唔知幾多個鐘整噶。姨媽 Bingo，你睇啲盒都知唔係外賣啦。真係冇留意啊！媽咪今日同爹哋去歐洲旅行，飛咗啦。佢話同唔到你食生日飯，不如整個童年回憶生日大餐俾你，同埋包我哋今日全日嘅使費啊！佢一個人整咁多嘢，好辛苦喎。咁以前幫你搞生日會都係咁整噶啦。以前點同呢？而家年紀大啊嘛。係噶，所以要好好珍惜咯。呢度幾舒服喎。係啊，呢個露台好正，今晚又有啲風，出嚟唞下氣啱晒。點啊？有咩生日願望啊？我年年都係一樣噶啦，想開自己嘅 dance studio。不過喺香港儲錢真係唔容易。你自己一個人樣樣嘢都係錢，好叻噶啦。我都係咁樣安慰自己噶。唉，佢哋兩條友都唔知幾時先醒返，分分鐘啊，我哋可以飲早茶。係咯，佢哋咁早就冧。你個妹就不嬲都唔飲得嘅，我表姐呢，就唔知點解仲嗨過我。好彩嗰場係包天光啊！唉，等佢哋瞓下先啦。都冇第二個選擇噶啦，我又唔想抬佢哋。抬都係我抬啫，不過今日小食店收貨，我都抬到夠，好攰啊。係喎，唔怪之你咁夜先到啦。你而家幫樹叔手，會唔會好唔慣啊？係攰啲咯，日日由朝到晚咁多個鐘，所以阿爸日復日咁多年咁樣過呢，我係真心好佩服佢。會唔會後悔啊？唔會啦，決定咗嘅嘢我係唔會後悔，因為係我自己揀嘅。我哋都幾似。你由細到大都係咁硬淨噶啦，不過有啲嘢真係搞唔掂嘅話，都要學下出聲啊。出咗噶啦，咪麻煩咗你搞條片咯。啊，係呢？係咪一路都冇消息啊？
係啊，暫時未有消息。其實都預咗噶啦，尋人咁易啊，就唔會有咁多人尋到死都尋唔到啦。如果最後都係揾唔到，你會唔會好失望？咁失望一定有嘅，但係我會接受，起碼有試過就唔會後悔咯。咁如果調翻轉揾到，但係出嚟個結果唔係你預期一樣呢？即係點啊？即係譬如啲人設啊，佢對你嘅態度啊，嗰啲咯。呢個真係諗唔到，我腦裏邊有好多幻想。如果見翻會點呢？但係其實現實未必係咁噶。今晚我講咗一個最大嘅大話，我都唔知咁係啱定係唔啱。新城廣播劇團，成長告訴我們的2、3事。姚焯菲聲演 Ocean， 張曼莎聲演 Rania， 張曼芝聲演花，胡子彤聲演木。團長程海欣，副團長 Moon Yip， 編劇胡海晴，製作總監 Terry Wu。第4集完。